佢喺我 hip 嗰個位突然間攞啲手指咁樣打圈，按到上嚟擦邊球嘅位啦，開始捽我個耳珠啦，按埋呢度，按埋呢度，叉埋個嘴唇下邊呢啲位啦，從來冇人按過我個胸嘅，so 兩下，咁出唔出聲啦？咁點解你要成日話自己 bad bitch 啦？你講到自己咁犀利啦，點解你講下你去到嗰下你出唔到聲呢？ Pillow Talk with 馬米高。今集嘅 Pillow Talk 呢，我有諗過好唔好錄呢咁樣嘅。咁點解會咁諗呢？就係我有少少矛盾嘅位啊。因為我成日同大家講，我係 bad bitch 嚟噶嘛，係咪？即係 bad bitch，乜都講噶啦，有咩諗到就講出嚟啦。成日叫大家喂勇敢啲啦，即係有啲咩覺得唔啱嘅，好似台灣咁樣，有啲唔啱嘅講出嚟，咁等大家可以分享咗之後，大家可以諗下，或者可能有少少人嘅改變，點都好。即係一向我嘅自己呈現俾大家睇嘅 persona 就係 bad bitch。咁但係以下落嚟發生咗一樣嘢呢，就我當時係冇出聲，咁我就覺得好似同我有少少矛盾。咁我係咪應該要分享呢？即係如果我分享咗，我嘅米粉會點睇我呢？如果我到呢一刻我都唔分享呢個故事出嚟呢，咁我真係唔係一個 bad bitch 啦。即係唔係話大家經歷咗呢啲嘢都要分享出嚟，但係我覺得我講咗出嚟係有一定嘅影響力嘅時候，我就選擇我想講呢件事出嚟啦。咁樣咁好啦。故事時間開始啦，你哋要聽住啦 ，OK？咁然後如果你哋因為咁樣唔再支持明星嘅，咁就走啦，拜拜。好多時候你都唔知要點樣 please 任何人嘅啦，係咪？咁所以唔好 please 任何人啦。你覺得係應該要做嘅嘢就去做。咁係發生咩事呢？係啦，正經咁樣講先，因為呢件事我都覺得係對我嚟講啦，我都諗咗幾日嘅，係啦，呢件事呢就發生喺一間按摩店嗰度嘅。其實我之前有好 briefly 咁分享過喺 live 度，咁我想喺度正式同大家再分享多一次啦。咁樣經過我嘅思緒沉澱之後，同埋得到大家嘅反應之後 ，OK？ 咁泰國好中意按摩嘅啦，咁我去咗一間按摩店度按摩。咁呢間按摩店呢，就喺平民區域嘅。就唔係話啲好 naughty 善諗嗰啲區域嘅，即係 you know，OK 咁樣嘅。咁即係你唔會期望會有 special 嘅 service 嘅 ，OK？ 按摩就係按摩，因為我而家係一個平民區，我唔會想俾錢去得到一個特別嘅按摩咯。我要特別按摩，我係唔使俾錢嘅咯。即係嗱，即係又改唔到，又話要正經啲，冇辦法用我個 style 講啦。OK，咁就係去一個按摩店嗰度去按摩。咁咧我係去開嘅，我係 regular 嚟嘅 ，regular 即係熟客。因為有男有女，咁我咧就中意揀男人嘅，係啦，唔係你哋諗嗰個原因。OK， 我已經知道你哋諗乜嘢啦。咁我選擇男仔按啦。咁我覺得因為手板又大啲啦，咁按嘅力度平均嚟講呢都係大啲嘅，因為男仔嘅力量呢都係勁啲嘅，我覺得。因為我試過俾女仔按啊，我話按後邊嘅膊頭 ，OK， 背脊咁樣，啲女仔按呢，佢係好用力嘅，即係我 feel 到佢哋係隻手都震埋咁樣去幫我按。嗱，我冇要求要大力嘅，其實我係豆腐做嘅，我好容易怕折怕痕，我按摩都唔需要好大力嘅，我未試過叫人大力啲嘅，我只會叫人細力啲嘅啫，即係我係呢一種客人嚟嘅。OK， 咁我去過好多次呢，都冇問題嘅。OK， 直至有一次啦，咁呢，我就去翻呢一間按摩店啦，揀男嘅按摩師啦。呢一個男按摩師呢，我係從來冇見過佢嘅，佢嘅年紀呢，都比其他嘅我見過嘅呢大少少嘅，我估應該可能40歲到50頭嗰啲位嘅。OK，
咁啦，即係都唔會話老到話，你唔使按我啦，你坐低先啦，嗰一隻嘅，OK。咁啊，都係一個壯年男人啦咁樣。咁啊上去按咁樣，咁按背脊，因為我按背脊，我唔係淨係按個按背脊，咁我要除衫嘅。咁除咗件衫，咁衫有紐嘅，咁啲紐喺背脊後邊啦咁樣。咁啊正常就係趴喺度，咁我趴喺度啦，佢講趴喺度，趴喺度。咁啊開始剝幾粒嘅啫嘛，剝一粒紐，然後開始推油啦。咁平時呢，我去開嘅推油呢，即係我去過咁多次呢，即係其實人哋推油呢，你舒服放鬆噶嘛，即係佢係咁樣，即係大力啦，推咁樣，或者咁樣點樣壓咁樣。咁但係其實你係知道嘅，有啲人嗰啲摸法呢，會令你覺得 hold on， 點解有啲即係怪嘅，怪地嘅咁樣，泰文嘢 black 咁樣 strange， 即係喂 black 地喎，佢係好似有少少撫摸你嘅感覺。咁我覺得算啦，即係嗱呢個第一啦。咁我就俾個理由佢，按摩係咁噶啦，即係可能今次嘅手法佢新人我未試過咁樣嘅啫。OK， 算。咁咧開始咧按咯，咁啊推咁樣推，咁樣推到下邊咧，咁佢就掹低我條褲少少。呢個我之前都試過，因為其實啲油可能會整到我條undie 啦，咁佢要拉低啲係好正常嘅。OK， 咁佢拉低，但係我 feel 到拉低嘅幅度比其他人大，咁但係我都覺得算啦，都可能每個唔同方法啦，又俾解釋佢啦。OK， 拉低咗啲，咁我開始推嘅時候咧，推埋個 pad 咯，咁樣推咯，都有技師以前係咁樣做過嘅，我都覺得 OK， 咁可能在骨神經嗰個位推下啦，咦，佢有啲方法唔同啦，佢喺我 hip 嗰個位突然間攞啲手指咁樣打圈。打咗一下兩下咁樣，咁我真心呢個咩嚟㗎？即係又唔係平均喎，淨係呢邊啫喎，咩意思啊？咁我又唔知點反應喎，咁佢又冇出聲喎，咁我就冇講嘢啦。咁佢就繼續推，然後等多可能5分鐘，呢一邊又有啦，咁樣。Hold on，即係咩嘢嚟㗎？即係咩意思咧？咁樣。咁然後啦，按完呢個背脊啦，冇異樣啦，佢叫我反轉身。反轉身嘅時候咧，咁我開始又按腳啦。咦，越按越想按，因為其實我係嗰個 massage 係我係做 back and shoulders 㗎咋。其實我唔係要大髀，因為我唔中意人哋掂我大髀，因為我覺得好痕㗎。因為我都好 sensitive 㗎，即係你掂我大髀呢位咧，我係會笑㗎。咁但係因為之前都試過泰式按摩都係咁樣啦，咁我就唔想人哋按我大髀嘅，按到上嚟嗰個點講啊？我而家都唔知點講，擦邊球嘅位啦，即係擦晒邊啦，即係未去到要撳到重要部位，但係已經係擦晒邊，隻手指咁樣撳落嚟已經擦晒邊。哇！即係我話喂咁。但係我又諗緊，我又諗啦，因為我之前試過俾一啲嬸技師按嗰啲泰式按摩咧，都係按到好邊嘅，真係擦晒邊嘅。咁但係佢嗰啲力度，即係嗰啲嬸嗰啲力度又大噶嘛，咁我唔覺得咩嘢。但係佢咧又咁樣用隻手咁樣撳，咁我覺得好奇怪，好奇怪。但係我又冇出聲啦，因為我又覺得可能係正常程序啦，即係。我之前都試過咁樣有啲擦邊球啦，咁我就又冇出聲啦。OK，咁佢呢就然後叫我坐起身，因為要按頸呢個肩頸位啊。咁佢嘅動作呢就係佢會坐我後邊，佢會擘大個鼻啦，坐喺後邊啦，墊一個 cushion 喺佢前邊啦。咁然後呢就叫我挨上去，即係我其實係。喺佢嘅懷抱入邊啊，喺佢懷抱入邊。但係我之前係試過嘅，因為佢係要咁樣嗱，我係技師啦，咁然後我要咁樣握落你個頸啊嗰啲位咁樣嘅，咁握。咁我覺得 OK 正常程序啦 OK， 但係嗰陣時我都有啲驚地啦，即係佢之前已經對我做嗰啲咁嘅嘢，我仲要做呢個動作，好似喺佢懷入邊咧，
我已經覺得好唔安全噶啦。咁但係咁 the show must go on 咁啦，即係冇理由去到一半，我覺得喂唔費事搞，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樣。咁繼續咁按啦，去按啦，按，突然間咧有一下按下，因為從來冇人按過我個胸嘅，佢係咁樣掃兩下冇啦，咁出唔出聲咧？咁出唔出聲咧？係咪啊？咁同埋喂，男仔個胸嚟啫嘛，係咪？又唔係女仔個胸，即係又會咁諗啦，咁樣冇出聲。咁繼續按啦，按我頸呢啲位，按下頸咧，開始捽我個耳珠啦。即係耳珠呢啲位其實係都 sensitive 嘅位嚟噶嘛，係咪？佢係咁捽到我心諗做乜嘢啊？即係捽好，然後咧開始咁樣掂我個面。其實我係好唔中意人哋掂我個面嘅，即係除非係非常親密嘅人。但係我覺得塊面反而神聖過其他位。我係咁諗啊，按埋呢度，即係好揩埋叉埋個嘴唇下邊呢啲位啦。但係冇咁摸我個嘴嘅，OK？咁啊邊位呢啲咁樣？佢摸到有幾下咧，其實我都有少少想出聲，但係又停咗手啦。咁我覺得都係面啫咁樣，但係我又覺得好 sensitive 喎。咁點咧咁樣？咁差唔多啦。咁然後佢就轉其他嘢，咁冇再按其他我唔中意嘅位啦。咁開始有頸啊咁樣，即係冇話停晒手，淨係按我啲好 sensitive 嘅位嘅。咁又頸啊咁樣，咁然後又咁飛啊咁樣嗰啲轉啊咁樣繼續嗰啲啦咁樣。咁之後我到最後冇出聲嘅，但係然後佢又再問我中唔中意啊咁樣，O 唔 OK 啊？到最後咁問我都唔想答佢。即係嗰一刻，我心諗，喂，頭先你做咗咁多嘢，你而家問我其實我都好似俾晒 signal 咁樣噶啦，係咪？即係我都冇做啲乜嘢咁樣，即係你仲可以問我O 唔 OK 咁樣，咁我都唔知點答啦。我話 OK 咁樣，佢話咁你下次嚟咧就可以book 個oil massage 啦咁樣，咁我都開始知知地啦，因為佢全程用泰文講嘅。咁去到最尾我都係冇出聲啦，咁然後呢，就離開咗嗰個鋪頭啦。故事就係咁樣啦。咁按摩完呢，即係嗰個感覺就係唔舒服咯。嗰個感覺就係頭先發生咩事啊？做乜嘢？好似入咗另外一個世界，我出唔到聲咁樣。我好似諗唔到嘢咁，但係出到嚟之後呢，開始就覺得頭先做乜嘢啊 ？What the fuck！ 即係一行出個鋪頭門口之後，呢啲感覺開始嘩聲咁湧出嚟啦。做乜嘢頭先？發生咩事啊？做乜佢摸我個面啊？做乜摸我耳珠啊？唔需要噶喎，要摸個胸啊？做乜要掹兜條褲？做乜要捽我 pat pat 啊？咁樣咁開始呢啲諗啦，同埋開始自己開始鬧自己啦。點解你唔出聲啊？點解頭先你唔講嘢啊？你就咁走咗，咁之後啲點樣知道佢係邊個啊？咁樣亦都畫面係咁樣 look 翻頭先發生嘅嘢。如果頭先係發生咗咁嘢，我而家其實會點樣做？咁我自己都諗過，點解我唔出聲嘅呢？咁第一啦，我係肉隨砧板上嘅，我真係攤咗喺度，衫都冇着一半嘅。咁嗰個情況之下呢，我係感覺到呢。比較脆弱啲嘅，你好似變得好細咁啊！你會覺得好似唔係咁 powerful 成個人，好似已經係個權力對等唔一樣啦。或者喺佢懷抱入邊，你都唔敢亂咁反抗啊，因為佢摸住你個面，你一喐咁，佢可能唔知有啲咩戒你、刮你咁樣，或者可能打你咁樣，你唔知嘅。咁你嗰下你就好似完全唔敢喐。嗰下你係覺得哇好驚，快啲過，快啲完咗件事咁樣。咁然後第二呢，我諗過啦，就係嗰個按摩房好靜，即係成個環境係冇人出聲，即係成個環境，如果你一出聲，你一話喂做咩啊你，咁你就係打破晒成個寧靜，你 attention 你會得到晒所有人嘅 attention，嗰個都係有壓力嘅。第三就係語言不通啦，因為係好 local 嘅鋪頭啦，唔係唔識講英文。
但係英文都係有限公司。咁我主要係用泰文同佢講嘅時候，我係覺得我好似隔一層嘢咁，同埋我唔熟呢個環境啊，我係一個外地人啊。咁我會點呢？咁樣你會覺得成個尷尬啦，又唔知點咁啦，又唔肯定啦，你會不斷揾藉口幫佢話哦，佢咁樣摸我 pat 應該係按摩手法嚟嘅，佢擦邊球都係按摩手法嚟嘅，即係你會不斷有好多理由去 rationalize 佢做嘅嘢嘅，心底入邊亦都唔想承認自己係被性騷擾嗰個人嘅，因為即係點講都有一個 shame 喺度嘅。喂，你俾人性騷擾之後，你就會開始聽到其他嘢。喂，你覺得你好正咩？你俾人性騷擾執到啦，即係喂，你照下鏡先啊！邊人性騷擾你，亦都話唔想搞大件事，唔好做麻煩嗰個，唔好做打破寧靜嗰個。咁你就不斷揾呢啲藉口去幫佢解釋。咁所以呢幾點加埋，就令到我唔出聲啦。當下我係直情係 freeze 咗嘅。因為其實我哋嘅 response 就係我哋成日都話有 fight and flight 啦，即係一係你就同佢 fight 過啦，一係你就 flight 你就逃走啦，仲喺度。但係其實我哋就缺少咗一個理解，一個就係有一個 state 叫做 freeze。freeze 就係你其實你遇到呢啲咁嘅未遇到過嘅情況之下，我完全冇遇過㗎。即係遇到呢啲情況下，你係唔知點做啊！成個人呆咗，即係我之前都試過啦，即係我之前英文寫真嗰本書入邊講過話，我喺職場度去同同事消遣嘅時候，俾人冚，俾人潑走咁樣，呢啲嘢，喂，我冇發生過喎，咁我當時係點樣反應？我當時都係 freeze 㗎，我都係哇做咩啊？而家即係人哋話喂，你咁樣打翻佢啦，或者淋翻佢啦，你係完全唔識反應嘅嗰下。如果你遇到一啲冇遇過嘅嘢嘅時候。嬲自己咯，點解你唔出聲嘅？即係點解你要成日話自己 bad bitch 啦？你講到自己咁犀利啦，點解你講下你去到嗰下你出唔到聲呢？點解你唔講翻話翻俾佢聽，或者同個樓下嗰個老闆講呢？咁樣你完全冇講過嘢，你就走咗咯？點解呢？咁樣你就不斷 blame 自己，點解你嗰刻唔做你而家諗到嘅嘢？除咗自己會責怪自己之外呢，你而家講翻出嚟，即係譬如我而家講翻出嚟呢，下邊一定有 comment 會話嘅。點解你而家先講啊？你嗰陣時又唔講，即係你隔一日就即刻走去嗰個鋪頭度鬧人啦。咁而家邊有證據啊？點樣知啊？人哋你咁蠢㗎？即係你會聽到好多呢啲嘅，呢啲叫做 victim blaming，即係你會俾人，你已經係受害者，已經係好慘咁樣，已經自己怪責到自己到無論，成個過程令人哋都好唔想去承認自己真係成為咗呢個 victim 咯。我嗰陣時開 live 咧，我話我講過呢件事噶嘛，咁我就好大概咁講啦。咁下邊我見到有留言咧，就寫住話：咁個按摩師靚唔靚仔㗎？咁啊，你着數啦咁樣，類似咁嘅留言。咁我嗰陣時都覺得冇咁大家講笑啫，係咪開 live？咁我覺得冇乜嘢咁樣。但係我事後諗翻，即係點解大家會咁講嘅咧？即係如果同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如果我係女仔嘅時候，我話我俾人摸咁樣。大家嘅反應可能係唔同嘅，大家唔會話咁佢靚唔靚仔㗎咁樣，有可能有人咁問，咁但係大多數人都會問你有冇事啊？Are you OK 咁樣？你好慘啊咁樣嘅，點解個反應會咁唔同呢？男仔同女仔，咁我都諗過嘅。咁第一，我覺得係因為 masculinity 呢個男子氣概，因為男仔啦，即係我細個啦，跌倒啦，成日都會，阿爸阿媽都會話嘅，唔好喊啦，男仔喊咩？起身。抹乾淨，繼續咁樣，即係唔可以軟弱嘅。第一，第二就係你要保護人嘅，做嗰啲嘢，即係你係我話第日大個你會唔會幫翻我哋㗎，保護我哋啊咁樣，同埋都唔可以俾人蝦嘅，即係你俾人蝦，你要識得還手咯。做咩事啊？係咁俾人打，撳住嚟打。但係如果係女仔呢，你又唔會咁教佢嘅喎。咁所以呢啲係。潛移默化之中，男仔覺得自己嘅角色就係我唔可以俾人蝦，我唔可以軟弱，我唔可以喊，我唔可以即係有一樣，哎呀，我俾人侵犯咗咁樣。如果你有呢一下呢，其實你就係認你保護唔到自己咯。所以男仔第一個反應係唔會話即刻同朋友講，即刻話發散周圍 send message 點都好。男仔第一樣嘢，我哋係
收埋自己先嘅。我哋係 process 自己所有嘅問題都要自己 process， 諗咗有解決辦法啦，先至覺得可能可以攤出嚟同大家講，亦或者搞掂咗先至同你講呢啲，就唔會一嚟我好慘啊，俾人摸啊點算啊，咁樣佢好衰啊，你係唔會聽到呢啲嘅。即係第二，大家就會覺得男仔就係鹹濕噶啦，男仔就係經常都 horny 噶啦，有需要噶啦，係咪？咁你有呢個需要。咁人哋俾到呢啲性方面嘅嘢，即係等於同意咯。你鹹濕就等於你同意接受 sexual 嘅嘢，即係男仔俾人嘅感覺就係咁樣噶。但係其實兩樣嘢係唔同噶，即係我想搞同我想同你搞係唔同噶嘛，係咪？即係我雖然想搞啫，我唔係人人都搞噶嘛。但係好多人就會覺得因為男仔咁所謂啊，你係咪都有需要噶啦？佢幫你啫咁樣。所以啲留言會覺得喂，有人摸你喎，你應該中意啦，你好 high 啊，成日會有人咁講嘅。咁但係其實呢一樣嘢對於受害人去聽會覺得係二次傷害。如果個女按摩師摸嘅男人，大家會覺得喂，靚唔靚㗎？個靚唔靚女㗎？咁樣大家都會講笑咁問嘅，係咪？咁但係如果個男按摩師摸咗個女人呢，大家就會話變態佬。同埋今次我呢個情況就係一個男按摩師摸一個男人，咁呢一度呢，又有少少唔同嘅 dynamic 啦，就係啲人會下邊會一大堆留言啦。如果我而家講咗出嚟啦，下邊就會話屎忽撞棍啊，機會難逢啊，個焦點就反而放咗喺我係咪同性戀嘅身上啦，即係反而會用一啲羞辱同性戀嘅留言去話咗我，更加唔會講出嚟。因為俾人哋話我基咁點算啊？即係如果驚自己俾人話基嗰啲，然後有人會問我個按摩師係咪基㗎咁樣，一切都唔重要。就算佢係基，佢唔係基，佢摸到我係覺得唔舒服嘅，咁嗰下已經係唔啱啦，已經係唔論佢嘅性取向係如何，唔論佢係男定女，唔論佢係 non-binary 都好，佢摸到我唔舒服，而係冇 consent 嘅。即係成件事都係要有同意噶嘛，係咪？如果冇同意之下，唔係話代表我按摩就要接受按摩嘅一切。有啲位係有 boundary 嘅，係唔舒服嘅。咁嗰個就唔冇 consent， 咁冇 consent 就係唔啱。即係一切都係要有同意嘅。如果你有問我你要唔要特別嘅 service 啊，我話要，咁呢個就係 consent。咁我都冇話要。沉默係唔代表係 consent 嚟嘅，即係同埋最恐怖嘅點係，我睇到大家啲 comment 啊，我都會諗緊係咪真嘅呢？即係我都好似相信咗你哋嘅 comment 咁啊，真係我着數咗？真係冇乜嘢，真係俾人摸咁搞笑一場，咁係咪我太 sensitive 呢？係咪我太敏感呢？搞大件事呢？係咪我即係諗多咗呢？即係連我都俾呢啲 comment 去牽引咗。但係其實真正發生嘅嘢，當刻嘅感受嘅唔舒服，全部都係我噶嘛，同全部都真實噶嘛，唔係我發癲自己諗出嚟噶嘛。但係點解我講出嚟嘅時候，嗰啲 comment 係咁樣嘅？咦，我咪諗錯咗隔離呢？咁樣，反而好似怪自己啊。但係其實嗰度要搞清楚翻就係，其實原來大家有咁樣嘅 response， 咁樣嘅回覆我嘅經驗，原來係因為呢啲原因，即係要需要自己釐清咯。如果唔係，就真係變咗自己好似唔啱嗰個啊！即係呢一段經歷令我體會到，其實男仔嘅經歷好容易俾人淡化咯。冇嘢啦，求其啦，咁放開啲啦，咁樣。即係大家唔係話可唔可以，男仔可唔可以做受害者，係大家 struggle to see 男仔 as a victim。咁所以大家聽完呢個故事之後，就會發現我自己嗰刻有掙扎過，講唔講好呢？呢件事，我嗰一刻真係乜都冇做到。咁我仲有咩說服力同大家走出嚟講？同埋我係冇 solution 啊！即係我覺得我喺呢個事件上面，我冇解決方法啊！我就係咁樣俾佢摸晒，因為每一個人喺呢啲環境之下所面對嘅危險啦，亦或者阻力啦，都唔同。我唔可以話俾你聽，你大叫啦咁樣。哇！咁如果佢有把刀仔喺個 pocket 度，或者佢係黐線，佢食咗藥咁樣，
咁如果佢非禮你，咁你反抗佢插死咗你，即係啦。咁呢啲嘢唔係話我講俾你聽要點解決就解決到嘅。我覺得分享咗呢段經歷，可能都會幫助到經歷過同樣嘅嘢人，即係好似喺個地鐵度、喺個港鐵度俾人非禮，其實都差唔多情況，就係哇靜晒，大家都唔出聲，咁你夠膽大聲嗌非禮啊，佢摸我啊，即係嗰下係需要勇氣嘅。大家會成日 question 佢哋，喂，點解你嗰下唔出聲啊？影佢啦，但係嗰下你係嗰下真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做乜，同埋你個腦係咁會幫佢開脫㗎。你係諗佢應該係唔小心摸到嘅啫，可能人逼嘅啫咁樣，你會用好多呢啲方法去幫佢諗原因嘅。但係你其實你諗得呢啲原因嘅時候，就代表佢做嘅動作令你唔舒服。而家我有呢啲經歷之後，我就更加明白點解當時候有啲人係出唔到聲，而出唔到聲之後，最大傷害反而可能唔係件事件，而係自己鬧自己嗰啲聲啊！唔係你一個係咁樣諗，唔係因為你軟弱，唔係因為你冇用，你廢，冇理由當刻嘅你會諗到你而家諗到嘅嘢，然後做到出嚟，同埋你嘅而家喺嘅情況同之前已經係唔同。即係你而家係一個安全自己一個人清醒頭腦，冇晒頭先你喺嗰個場景入邊嘅所有 factor， 然後諗出嚟你要做嘅嘢，同你睇當刻你想自己做嘅嘢，你做唔到係唔同嘅。受到呢經歷之後，怪責自己嘅力量係好大嘅。如果你哋都有類似嘅經歷，希望同大家講就唔好怪責自己咯，因為你嗰刻已經係做到你可以做嘅嘢。我係冇 solution 嘅，好似我頭先咁講。咁但係呢個答案我諗緊可以留俾大家去諗下。如果你係我嘅時候，你會點做呢？亦或者可能你有類似嘅經歷，會唔會想都分享一下，話俾同路人知道，大家都有類似嘅經歷。唔係話一定要去到要解決件事，要捉佢，要坐監，要繩之於法，咁先係 closure 嘅。有好多唔同嘅方法，亦都 depends on 唔同嘅人點樣先可以令到佢舒懷咯。咁我喺度嘅分享就係想做到呢一樣嘢，話俾大家聽。其實明星都係有時候同大家講好似好勇敢咁樣，但係都有時候因為咁樣係出唔到聲，咁但係唔代表你唔勇敢，你係冇用嘅。你可以而家企翻出嚟講翻呢件事，其實你已經係一個好勇敢嘅 bad bitch 嚟噶啦，你知唔知啊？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用我嘅經歷揾到自己少少嘅答案啦。咁我今集嘅 Pillow Talk 就差唔多啦。大家留言話俾我知你嘅睇法啦，下次再傾過，拜拜。No, you tell them about that time we egged that house. 咩意思啊？點解會蛋個屋啊？你係聽啱啊，係蛋啊，冇錯。因為呢一個蛋你識啦，係咪？但係原來蛋咧都可以當做 verb 動詞，即係唔係咁樣，咁樣就唔係 slash 啦。OK， 係咁先係 slash 喎。OK，aggressively 咧要 OK。Your greatest moments, and it pains you to know. pain 呢個字咧，呢一度咧就變咗個動詞啦。OK， 即係你會見到好多字咧，啲 pain 唔係即係唔係形容詞咩 ？egg 啊呢啲 pain 啊，其實咧都可以當做動詞咁用嘅。咁我特登俾大家填落去，就俾大家認識下。其實呢啲字你都識，但係你會唔會知道有咁嘅詞性嘅用法咧？